唔係，首先咧，我哋講咗呢兩個先，唔係唔係，應該係我講咗呢個先。上門收貨呢個嘢行出嚟 show 出嚟得啦，上門收貨嗰個嚟講㗎。呢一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係中環 Band Off 嘅同事，我係 Ada。係，hello，我係 Hazel，大家好。咁首先咧，同大家介紹呢一個Band Off 嘅品牌啦。咁我哋嘅品牌咧係日本公司嚟嘅。咁喺香港咧就有12間分店啦。咁我哋個品牌其實賣嘅嘢係好多元化嘅。咁主要其實我哋就係賣好多各大唔同品牌嘅貨品啦，譬如 Hermes 啊、Chanel 啊、LV 嘅貨。咁我哋當中咧有唔止淨係袋嘅喎，有accessory 啦、手錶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都會有新貨同埋二手貨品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公司咧就推出咗逢禮拜四，我哋都會有一個 Facebook Live 嘅 option 啦。咁我哋其實做呢個 option 咧，因為係現場直播㗎，咁所以其實大家投選你哋嘅心水貨品咧，咁就可能會有少少誤差。咁如果大家見到自己中意嘅貨品咧，咁就大家要盡快出價啦。咁同埋咧有之前應該大家都會有睇過我哋 Band Off 嘅拍賣會啦。咁循例上我哋大家都要同大家講一講個規則有啲乜嘢啦。咁如果咧成功叫價嘅貨品咧，咁大家就一定要俾錢買啦。咁所以其實大家係要諗清楚，可能真係中意呢一件貨。咁如果中標嘅話咧，就必須要俾錢買嘅。咁同埋希望大家主力係喺我哋一間個拍賣會上focus 多啲喺我哋嘅貨品上面啦，就唔好留言一啲係我哋唔愉快嘅留言嘅。咁同埋啦，如果中標嘅朋友仔咧，咁就我哋有呢個俾錢我哋有3個方法嘅。咁第一個咧就係呢個 PayPal 啦，係啦 PayPal。同埋有一個係銀行入數嘅。咁呢兩個呢，如果入咗數，我哋公司 confirm 咗個銀碼嘅話呢，咁件貨呢就會直接送到去你屋企。咁同埋第3個方法呢就最方便嘅。咁各位朋友呢，可以直接嚟我哋任何一間 Band Off 嘅分店，直接去俾錢。咁俾完錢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可以自己自行攞走件貨啦。係。咁呢度介紹完就等阿 Ada 再介紹其他 promotion 俾各位朋友嚇。係啊，嚟緊我哋全線 Band Off 咧，1月1號至到4號咧就會舉行呢個福袋嘅 sale 啦。係。分別有好 lucky 嘅，1888，係2888，同埋3888嘅，俾大家選呢度，係啦。大家係咪好想知入邊係有啲咩嘅咧？你知唔知有啲咩入邊？其實我哋都唔知嘅，咁不過因為大家係可以買個 lucky 啦，咁同埋都就嚟新年啦，咁大家可以買定當係買一個 lucky 翻屋企咯，帶啲福氣翻屋企啊！可以。跟住以下落嚟，我哋就介紹翻我哋新嘅服務啦。如果各位屋企有太多嘅手袋啦、手錶啦、鞋啦，或者仲有啲咩咧？仲有或者酒啊，或者唔要嘅衫啊，都可以聯絡我哋嘅，可以打翻呢個電話啦。呢個電話係啦，宣傳單張上面嗰個電話聯絡翻我哋，我哋就有同事會覆翻嚟噶啦。係啦。
咁另外咧，有啲好中意 Hermes 呢個品牌嘅女士啦，或者男士都好啦。咁如果咧，譬如可能你哋太忙冇乜時間落嚟我哋分店度睇一啲貨嘅，咁都可以聯絡翻我哋。咁我哋而家都會有一個新服務，就係可以上門銷售服務嘅。咁我哋都會攞一啲袋上嚟俾你哋睇睇，睇下啱唔啱。咁如果有興趣咧買就當然好啦。咁如果冇興趣都唔緊要嘅，都 OK 嘅。使唔使收錢㗎？我哋呢個係免費嘅，咁係我哋 Band Off 嘅新嘅一個服務咯。哇，咁好方便喎！係啊，咁所以如果大家有啲乜嘢嘅，可以就打翻呢個電話查詢啦。咁我哋呢度係啦。咁大致上其實我哋個 promotion 都介紹完啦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始拍賣啦。咁拍賣第一件貨品咧就係呢個，係第一件 product 係。係咁第一件貨品咧就係呢個 Hermes 嘅牌子嘅 scarf 嚟嘅。咁佢呢個咧就係我哋底價係1蚊，咁每次叫價咧都係1蚊。咁佢就係65% 係呢個 cashmere 嚟嘅。咁另外35% 咧就係呢個 C， 就係呢個 C 嚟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可以開始投標㗎啦。1蚊啫。係1蚊起價，其實咧呢個真係攬出嚟係 OK 嘅，咁同埋夠清啦，又方便。咁佢係二手嚟㗎呢個嚇，咁但係如果你話平時真係愛嚟粗用都抵嘅呢個 Hermes 個牌子。咁而家大家咧有興趣，好快啲開始投標啦。係啊，1蚊咋，1蚊咋。係啊，我哋 Ada 可以試下攬出嚟俾啲女士睇睇啊，睇下呢個絲巾係點樣用啦。係啦係啦。可以其實對折翻。係啊。係咁點？係啦，咁可以睇翻咯。其實，因為佢呢啲其實佢真係4季都用得嘅。係啦，而家啲天氣都啱用啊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快啲投標啦嚇！因為我哋都係得一條嘅啫。咁同埋價錢真係好平咯，呢個。都抵1蚊。係啊，真係粗用都抵呢個。快啲啦！其實呢個都啱你喎，你可以自己用。係啊，送俾媽咪都得啊！呢個。係啊。夠大條。同埋佢真係方便咯，因為佢唔似係Hermes 即係有啲可能係 Max Treaty 啊，或者係Scarf 嗰啲。我試應該冇好睇，你試應該冇睇啲。即係好大1蚊。係啊，咁所以大家快啲投標啦嚇，盡量可以，如果啱就快啲買咗佢啦。咁嚟緊有咁多節日啊，新年送俾媽咪啊、女朋友啊，嗰啲都 OK 嘅。家姐啊、姨媽都得。係啊。同埋佢都唔係話全絲嗰啲咯，呢啲就咁，所以咧呢個同埋呢啲色佢真係唔難襯嘅，即係佢唔係話好似好 colourful 啊嗰啲，咁所以其實你任何節日其實基本上都用得㗎。咁因為佢本身有65% 係 cashmere 啦，咁所以其實佢呢啲用上去，佢唔同話一般絲質嗰啲咯。好，最後10秒。係啦，最後10秒啦！如果啱好，快啲起價啦，數啦。係啊。10、9、8、7。快啲啦！快啲啦！呢度啊。5、4、3、2、1。好，多謝晒啊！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好，好，下一件貨品，寫低先。我哋呢個 Hermes 係啦。第二件都係1蚊喎。哇！呢個 Chanel 耳環。呢個咧，大家又要開始。你最中意個牌子啊？Chanel。係啦 ，Chanel earring 呢個有晒盒㗎啦。佢係一個珍珠耳環嚟嘅，咁咧呢個都係1蚊底價，咁每次叫價咧都係1蚊，咁大家快啲投標啦！呢個係2手嘅都係，咁咧嗱，因為呢個呢粒
珍珠咧就有少少瑕疵啦。咁但係所以個價錢就即係比較平啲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老實講呢個咧，其實愛嚟粗用係真係 O K 嘅。襯下衫真係抵呢個。係啊，因為你好老實講，買一個真係唔係牌子嘅都唔止呢個價錢。你旺角買對冇牌子嘅都係呢啲價錢。係啊，咁所以如果大家啱咧，就真係有興趣，咁就快啲投標。因為呢對咧又係得一對，我哋其實今日20件貨咧，淨係得4件貨咧係1蚊投標嘅啫。係啊，點解跌咗？呢個1蚊，係啦，咁可以大家睇一睇下，如果啱咧就可以即刻出價啦，唔好再等啦呢個。唔好猶豫啊！係啊，好平啊呢個 Chanel。呢個係穿耳嘅，咁佢有埋盒㗎啦，乜都齊晒㗎啦呢個。係啦，一 set 嘅。係啦，所以如果大家啱呢，就其實佢呢啲款呢，基本上係斯文款都 OK 㗎啦呢個。不過係嗰粒珍珠係真係有少少瑕疵，咁但係如果你話呢個價錢好抵啊！呢個價錢係真係粗用係 OK，因為平時如果我哋喺鋪頭賣呢，我哋鋪頭賣緊差唔多成1000蚊，咁所以其實而家呢，大家啱呢，咁就好快啲出價。呢個原價2500啊！如果你喺鋪頭賣。係啊，好，最後10秒啦。係。好，快啲啦，快啲啦！如果啱啦，大家1蚊，最平㗎啦呢個。4、3、2、1。好，多謝晒大家嚇。咁好，跟住 Chanel。Q 啊呢個。完咗。呢個 MCM。呢個 MCM 咧就係一個獅子嘅 key ring 啦。咁其實我哋公司就好少收到 MCM 嘅貨嘅。咁而家呢個咧底價就100蚊，每次叫價咧都係100蚊。咁呢個咧其實 condition 咧非常之好㗎呢個。同全新冇分別啊呢個。係啦。咁同埋佢又真係好得意嘅呢隻嘢。咁有啲其實真係你可以有好多用途嘅，你擺喺 display 又好，你掛袋又好，其實乜嘢都可以用嘅。因為其實如果你一個鎖匙扣，即係講真喺出邊買，我相信 MCM 應該都唔係呢個價咯。咁但係呢個真係，如果有啲可能好中意孭背囊啊嗰啲掛落去，其實 OK 嘅。咁又唔一定要孭 MCM 個品牌嘅，可以孭第二啲品牌都得嘅。色袋上面都好靚嘅呢個。係啊，咁大家咧每次叫價100蚊嚇，咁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快啲投標啦！係啦，呢個原價都要1760蚊㗎。係啊，鋪頭賣。呢個咪皮嚟㗎呢個。係啊，皮嚟㗎。係啊，呢個公仔仲要係皮嚟喎，呢個 key ring。係啦，仲紋咗 MCM 3個字落去。係啊，中意 MCM 嘅朋友咧，咁大家真係一定要買啊呢個，因為我哋公司係絕少收 MCM 嘅貨品嘅，大多數我哋都係收 backpack 多，咁所以 key ring 係好少真係。如果啱嘅，大家快啲出價嚇。不過呢個真係幾 OK 嘅，幾 Q 喎呢個。呢隻係咯，又方便喎呢隻，勾任何嘢都得啊嘛。如果孭落去如果扣落去 MCM 嘅背囊，應該都幾型啊！我覺得係咯。呢個真係擺屋企 show display 都抵啦！呢隻100蚊，我都想買呢個。100蚊呢個真係抵喎，因為我哋而家中環鋪咧賣緊呢個1280㗎，專門店咧而家都賣緊1700定1800蚊到。而家我哋呢個100蚊咋，100蚊抵㗎。係啊。係啊，所以真係好抵。仲要得一隻，出邊都冇啦呢隻。係啊，要揾多隻都冇。係啊，快啲帶走去啦投標。睇咪到？大家睇咪到呢隻 MCM 嘅 key ring？ 呢隻係獅子嚟嘅，係啊！大家有興趣就快啲投標，快啲投標啦！全皮嘅呢個佢個身，係啊，係最後10秒啦！我哋而家好10、9、8、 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完。
好，恭喜晒，多謝晒嚇，恭喜晒呢位朋友。好，咁嘢 MCM 呢個係咩嚟？呢個字 Fuji 碎花 Train Soda。睇下先，呢個係 A grade 嘅都係，呢個又係超級新、勁新，同全新真係冇乜分別嘅呢個都。係啊，嗱呢個咧就底價4000蚊嚇，咁咧每次叫價就100蚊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快啲投標啦！呢個佢呢隻咧係 PVC 嚟嘅，咁大家都知道咧 Gucci 呢個品牌咧PVC 佢就主要係線水啦，咁所以其實就方便嘅。咁同埋Gucci 佢就唔同過往，可能淨係出佢雖然係 monogram 啦，咁但係呢個款就其實有啲花咯。咁同埋佢呢個咧，佢就唔同過往，以前 Gucci 就出嗰啲比較 casual wear 嘅，呢個就係類似係有少少 Chanel 嗰啲款，但係就比較斯文啲咯。係，同埋佢有翻個碎花 pattern 都幾靚嘅。係啦，咁佢可以睇下入邊啲價格啦，入邊啲價格其實都裝好多嘢㗎呢個。咁佢又分2層啦。咁同埋整體 condition 啦，4個角佢都冇花嘅呢隻。咁你呢個呢，就算其實因為佢條 chain 咧都夠長，咁所以其實就算你側邊孭啦，或者你放長去孭呢，都冇問題嘅。咁但係呢個就當然唔可以 cross body 啦。係啦，咁可以試下啦，我哋揾我哋嘅同事 Ada， 係啦，試一試俾大家睇睇呢一個。係啦，嗱，如果咁樣咩咧，其實係冇問題嘅。咁口褸都冇問題。係啊，口褸都冇問題。咁呢個可以放長少少咩咯？係啊，冇問題。咁佢就係同 Gucci 以前嘅品牌真係有啲唔同嘅，佢就唔係話咁 casual wear 咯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呢個其實都易襯㗎呢隻，最緊要呢隻線水啊嘛，落雨孭都唔驚啊嘛，好過你孭個真皮係咪？100蚊啫，100蚊，每口價100蚊。呢個咧4個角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嗱，我 show 一 show 俾大家睇下。呢一個4個角，大家睇唔睇到？呢度啦，咁同埋呢度啦，個 condition 咧呢度係啦，佢唔差嘅呢隻。係咁，同埋睇翻啦，入邊啦，入面呢度係咪好新淨咧？佢入邊咧係膠皮嚟嘅，咁但係其實呢個咧裝嘅嘢都好多㗎。拍得住 Chanel 㗎呢個真係。好，如果大家啱啦，快啲出價啦！係啊，100蚊咋？4000蚊底價100蚊啊！每次叫價。同埋咧呢個咧，如果喺Original Shop 買咧，就賣緊18800。最後10秒啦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多謝晒嚇。好咁我哋呢個就我哋頭先講咗4件貨，咁而家第5件貨啦。jewelry 嚟嘅，係。呢個睇下先 ，jewelry 呢個 diamond ring 嚟喎。呢個係咪呢個？睇下先。係呢個，而家介紹呢個就係首飾戒指，咁呢個咧就係鑽石戒指嚟嘅，咁底價咧就18000，每次叫價就1000蚊嘅。好，咁帶俾大家睇下嚇。佢呢個主石嗰度有1卡0.7，唔係1卡0.7份。碎石就有82份。我好似有少少反光喎呢隻。係啦，呢度睇唔睇到？係啦。咁呢度咧粒石咧就有1卡07啦。咁佢側邊咧佢都係鑽石嚟嘅，側邊鑽石呢個咧就全部加埋有82份。咁同埋咧呢一個戒指咧，其實佢係冇任何品牌，但係就喺我哋公司自己日本做嘅。咁所以其實佢呢個唔係二手嚟嘅。
石。黃色呢一粒主石，咁側邊嗰啲咧都係單人紋鑽石嚟嘅喎。咁同埋咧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個 size 係可以改㗎嚇，買咗之後可以去我哋分店度改 size 嘅。係啦，每口價1000蚊啫。有興趣大家就投標啦，1000蚊嚇叫價。咁呢個底價咧就係18000蚊，就係 Made in Japan 嘅呢個。好襯你喎都，你有冇考慮下？送俾阿媽呢個嗱，呢個咧如果真係送俾媽咪咧，呢個係 OK 嘅。送俾媽咪呢個 OK， 同埋佢又唔算話好大體喎，有少少誇張咯。但係如果又好過其實卡裝石嘅，卡裝石嗰啲咧，我相信如果買開珠寶嘅朋友應該都好多卡裝石㗎啦。咁所以其實有時可以買下呢啲款嚟戴下咯。同埋咧，如果成隻戒指都係鑽石咧，就其實真係好抵，18000蚊咋。起標。係啊，仲要我哋專門店而家唔係專門店，我哋而家鋪頭咧，中環呢間鋪咧賣緊34800，差一半喎。每次叫價都係1000蚊。好，最後10秒啦。好，最後10秒啦嚇，大家再睇多一次呢個。8、係啦，鑽石戒指啊。呢個。4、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就投標啦。2、1，好，恭喜晒！恭喜晒，恭喜晒！好，咁同埋咧，大家見面到我哋張台呢度咧，張台見面到我哋呢度有2份呢個精美嘅禮物，精美嘅禮品。咁呢個其實係做咩咧？好，睇開我哋拍賣嘅人都知㗎啦。咁就係呢一個睇咪到大家？係啦 Facebook share 我哋條 link。如果咧大家咧而家應該睇緊 Facebook 㗎啦，咁如果睇緊 Facebook 咧，如果 share 我哋呢一個拍賣啦，share 咗我哋條 link 嘅話咧，就可以參加抽獎。咁參加抽獎之後咧，抽中咗嘅一位幸運兒，兩位應該係咪？就有呢個精美嘅禮品。精美禮品一份。咁雖然我都唔知係咩嚟嘅，因為公司 pack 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大家就快啲將我哋嘅拍賣 share 出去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哋下一件貨品就係唔該晒啊！係，sorry 啊，呢個第六件，係第6件份年嘅頸鏈。係啦，記住 share 大家呢個係啦，開心 share 呢個 share 呢個 gift 抽獎啊可以。哇！呢個咁靚，呢個咩嚟㗎？呢個頸鏈。好，Tiffany 呢個底價係3000。呢個等。呢個係大家稍等一陣嚇。我哋呢一個 Chanel 頸鏈。係啦，Chanel 呢個 necklace 係啦，1500蚊起標。好，大家睇一睇先啊 ，Chanel 呢個 necklace。好，我知大家應該睇唔到㗎啦，係咪？好，咁我試戴一下俾大家睇下。呢個而家專門店咧賣緊12800嘅。好，呢個睇咪到大家？係啦，好似有啲醜醜地。呢個起標3000。大家都好流行㗎啦。呢個 Chanel 基本上即係佢嘅necklace 啦，都係珍珠啦。咁有啲就係短身，有啲就係好長嘅。咁其實咧佢哋 Chanel 主要賣嘅 necklace 咧都係呢啲款嚟嘅。咁呢啲咧其實就襯衫就真係一流嘅。可能譬如襯黑色衫啦，你着得好 casual 啦，或者elegant 咧都冇問題嘅呢個。係啦，呢個起標價1500蚊，每口價就100。係
係，咁如果有興趣咧，大家快啲出價啦係啦，100蚊，每口加100蚊咋，好平。我呢個除唔到，我會幫我除一除。係啦，好，咁同埋咧，俾大家睇一睇先嚇。咁呢一個咧 condition 咧係好好嘅，啲珠其實都冇乜問題嘅，啲珍珠，啲珍珠睇唔睇到？係啦，啲珍珠，咁同埋呢度有翻一個係啦 Chanel 啦 ，Chanel 呢個品牌啦，我哋每次叫價幾多錢啊？100蚊啫。係啦，每次叫價咧，我哋呢個都係100蚊，100蚊，大家睇唔睇到？100，係啦，咁底價咧就係1500蚊。哇！呢個真係平到平，呢個真係好平，講真。Chanel 鏈喎。係啊，仲要長身喎。喺我哋鋪頭賣都閒閒地都4、5千㗎呢個，而家都係千零蚊，每次叫價就咁買。係啦，每次叫價都係100蚊啫。同埋呢個咧又易撐，又高貴，又方便。除夕嚟緊除夕 party 第一流啊！呢個。係啊，新年真係咩場合都用得嘅，基本上。咁尤其是我自己咧就中意着黑色衫嘅，因為黑色衫咧基本上襯出嚟係最靚噶啦。係，最後10秒啦，10、9，每次100啊！大家快啲出價啦，冇啦冇時間啦呢個。 4、3、2、1，好，恭喜晒！好，恭喜晒啊！多謝晒，多謝晒。係，呢個解咗啦，我哋啱啱打咗棘咗條鏈。係啦，呢個係 Tiffany 嘅呢個心心時嘅鏈。呢個Tiffany 啊 Tiffany 哦，係啦，呢個就係起標係3000蚊，每口價係100。係啦，每口叫價100蚊。 100蚊啫。100蚊。咁呢個咧又係 Tiffany 好出名嘅鎖匙啦，有大有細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細嘅。咁佢側邊嗰啲咧就雙有石啦，條鏈咧都係原裝18K 嚟嘅。咁呢一個就同上呢嗰個就唔同啦。呢一個咧就感覺上比較後生啲，同埋呢個係應該斯文少少嘅。咁呢個其實都抵嘅喎，呢個有寫過3000蚊底，係啦。咁就每次叫價100蚊啫。咁大家有興趣都係快啲落標啦。原價呢個要17800。哇！原價呢個17800添，仲貴過Chanel。呢個好，大家睇唔睇到？使唔使試一試俾大家睇下先？係啦，每次開價100蚊啫。好似攞唔到喎。呢度。係啦，咁呢度咧係咪到？係咪到呢個？其實咧呢個咧係好短嘅啫。咁但係咧佢呢度咧就有寫嘅。呢度見唔見到？佢就唔係大 size 嗰啲嚟嘅。咁所以咧呢個咧襯衫又係 OK 嘅，又係一流。基本上咧 Tiffany 呢啲款咧孭出嚟就知，帶出嚟就知一定係 Tiffany 嚟㗎。係啦，咁但係其實咧大有大靚，細亦都有細靚嘅，睇咪到？睇到係咪？好，係最後10秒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好，多謝晒。係。8號。8號。係。好。戒指。好。謝謝。你 size？哇！又係我 size。呢個 Tiffany 我哋講咗啦，係咪？係，而家就係8號呢個 Ruby 啊，8號呢度啊，你睇。哦，係。呢個8號就係紅寶戒指。係。起標價係500蚊嘅呢個。紅寶。係啦，每口價100。俾大家睇下。係啦，呢個成隻都係咁嘅。好，試戴下先。呢個位係啦。
每次係100嗱，蚊。呢啲咧簡單款嚟嘅，基本上就冇咁浮花啦，係咪？即係就冇成隻 Ruby 咁誇張呢啲。咁有時咧簡單襯下衫咧，呢個都 OK 嘅，都唔差嘅呢隻。咁同埋咧，因為呢個咧紅寶咧又係我哋自己公司品牌啦，咁又係喺日本做嘅，咁所以咧就呢一個咧，如果啱嘅女士咧，如果買翻去唔啱嘅話咧，可以嚟我哋分店嗰度改 size 都冇問題嘅。係啦，佢呢個側邊都係寫嚟嘅喎。如果成隻戒指呢個咧就94份 total，唔夠一卡啦。咁但係佢有啲石啦，有啲紅寶啦，其實戴落去係真係 OK 嘅呢個。呢個喺咪度大家？係啦，每次叫價幾多錢？係啦。 100蚊啫。每次叫價大家100蚊，係100蚊嚇。好，咁大家咧如果有興趣，快啲投標啦！鋪頭而家我哋都賣緊5000蚊㗎呢個，好抵啊呢個。好，有冇試戴過啊你？冇啊，媽冇晒。試戴下睇下呢隻，好雜。因為咧我皮膚比較黑嘅，咁所以我覺得皮膚黑咧戴出嚟都 OK。最後10秒啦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好，恭喜晒，恭喜晒。好，嚟呢個Cut Chanel，你住呢個牌子又係。啊，哇！呢個真係全新嘅喎呢個。係啊，呢個睇下先，呢個起標價2500啫喎，每口價100。係呢個可唔可以唔拍賣？我想自己要。呢個咧2500底價，每次叫價咧100。嗱，真係咧 Chanel fans 就真係一定要買啦！呢個仲要係全新嘅，全新專門店唔係賣緊呢個價。咁呢個其實就平時咧你愛嚟操用咧呢個都 OK 嘅。咁當然啦，佢個 size 就唔係大 size 嚟嘅，佢就唔係話可以裝iPad 啊嗰啲裝唔到㗎嚇呢個。iPhone 冇問題，不過 iPhone 7啊，係啊 ，iPad 就冇問題，iPad 就裝唔到。咁同埋佢呢個齊晒啦，有晒dust bag 啊、certificate 啦嗰啲，咁全部都有嘅。面咧就係羊皮嚟㗎嚇。咁入邊我真係要睇一睇呢個係咩嚟？入邊係啦，係入邊呢個係絹嚟嘅。咁呢隻同埋呢個藍色抵用啦，又好襯呢隻。啱啊！真係快啲自己投標去買啦！真係買嚟咁多節日新年啊嗰啲乜都可以用啦，係咪？嚟緊又31號啦，倒數又可以用啦，冇理由孭咁大個袋出街噶嘛，係咪先？去飲嘢呢個都抵啊！真係全新嘅喎，仲要係呢個。係啊，全新都唔介意話俾大家聽，專門店 Chanel 而家咧賣緊7100嘅，咁所以呢個咧，哇！呢個真係抵到〜唉，點解我今日做拍賣咧？應該我走嚟 bid 咗佢咪算咯 keep 起佢先。唉，係咯，所以大家快啲快啲落價啦！快啲喺留言俾我哋嚇，留言出價，記住大家再提大家嚇，諗清楚先好出價。出咗價嘅貨品係必須要購買嘅，好冇？好，咁大家咧記住留言啦嚇。好，最後10秒，10、9、10秒8、 10秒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係。好，多謝晒，多謝晒嚇，多謝晒。好，呢個我哋第10件係 Coy 嘅 Coy bag，幾錢啊15蚊。係啦，1500蚊起標，每口價又係100蚊啫喎。今日咁多100蚊嚟。喂，呢個嗱又真係好抵嘅。其實我哋今日咧介紹20件貨咧，全部都好抵，講真。點解咧？呢個 Coy 啦，又係好 popular 呢啲款啦嚇，大家都有去過 Coy 買袋㗎啦，係咪？咁呢個咧
咧已經唔使，其實都唔使點樣介紹。呢個黑色嘅，咁牛皮啦，咁同埋咧黑色係咩咧？有一個好處嘅，易襯啊嘛，同埋襟污糟，撞翻金扣係咪？望落去靚得嚟之後又唔老土，又易襯衫，同埋1500蚊咋呢個？每次叫價100蚊咋，幾平啊呢隻！同埋呢個咧，雖然佢二手啫喎，condition 呢個唔差㗎，呢個 condition 非常之好㗎嚇。佢4個角咧都唔係用得好花，咁同埋呢隻咧係等我哋開俾大家睇一睇先，呢個係啦，可以大家睇下入邊個內籠裝得多嘢嘅呢個。專門店買幾錢啊？專門店呢個我都唔知，不過呢個呢，就其實嗱，你可以側邊孭又得 ，hand carry 又得，上膊嘅我諗就呢個應該未必得，因為老實講條帶就應該短咗少少。不過其實如果你呢啲款呢，都唔會上膊㗎啦，我諗都係側邊孭會好啲咯。呢個係啦，因為咧呢個上膊基本上我諗都上唔到㗎啦。咁同埋側邊孭。側邊咩？大家睇唔睇到？咦，好似咩啊？我就高少少嚇。呢個咁樣嘅，係啦。呢個側邊咩啦？側邊咩啦？呢個係啦。大家睇唔睇到？呢個哇，好百搭呢個4季都用得喎。係啊，真係4季都用得㗎呢隻。嗱，咁我上面咧俾大家睇一睇個4個角嘅角位。咁有呢度啦，呢度啦，呢度。呢度睇唔睇到？應該我諗有少少反光，但應該都睇到嘅大家。個 condition 都幾好喎呢個。係啦，因為通常咧二手咧啲袋一定係睇咗4個角先。係啦，呢度好。咁大家有興趣咧，快啲去投標啦嚇！呢個 Cozy 二手黑色牛皮啊，金扣嚟嘅其實呢個。100蚊啊，每口價。每口價100蚊，100蚊。係，最後10秒，10、9、8、7、6、呢個袋。 5、4、快3、啲叫價。 2、1，好，恭喜好，晒！恭喜晒！好，我哋呢個跟住就 Friendly 繼續，係咁另外咧，咁我哋呢度，因為咧之前拍賣咧，咁就係阿 Terry 同阿 Bobo 啦，咁佢哋就係 Star House 尖沙咀星光行嘅同事嚟嘅。咁我同阿 Ada 咧係嚟自邊度嘅咧？我哋就係嚟自中環嘅。咁我哋個位置喺邊咧？好方便嘅啫，喺中環呢個威靈頓街15號 C 地號。咁大家唔清楚地址唔緊要嘅，咁可以講俾大家聽。有我哋對面有一間非常之出名嘅餐廳容記，咁同埋喺呢個翠華隔離。係啦。咁如果大家揾我哋咧，係好方便。咁我哋呢間鋪頭都好大個，有3層嘅，咁啊真係咩品牌都有嘅，有袋啊、accessory 啊咁可以介紹俾大家睇睇。嗱，我哋而家咧 stay 喺度，呢度咧就係最高嘅1樓。呢個係啦1樓，我應該講3樓。呢個係1樓啦，係啦，有好多㗎，有好多限量嘅嘢賣㗎，有呢啲 LV 限量版嘅嘢啦，Friendly 嘅 charm 啦，係啦，睇唔睇到大家？而家我哋同事喺度 show 緊呢啲手袋俾大家各位男士女士欣賞。係啦，對面就係容記啦。係啦，咁你買嘢之餘咧，又可以去對面容記食下嘢，去飲酒又可以去蘭桂坊，所以我哋呢個 location 咧係非常之方便嘅。係啦，咁同埋中間嗰層有Hermes 啦，呢個 Chanel 啦，咁同埋咧我哋咧有呢個 Chanel LV 嘅 Vintage，咁而家其實都比較流行Vintage 啦，咁大家都可以。去過嚟我哋中環鋪睇一睇下啲 vintage 嘅款式嘅。好，咁就我哋而家推介第11件。哇，嚟緊嗰啲真係正嘢啦，咁大家真係唔好走步。睇下先。好，咁大家觀賞完我哋呢一部分嘅呢一層啦，咁大家有興趣咧，快啲過嚟。咁我哋係開幾點咧？我哋係
朝頭早開11點至到夜晚11點，係啦。係啦，翻工前或者放工都可以嚟睇下。係啊，飲嘢前啊，食飯後都得嘅。係。第11件。係第11件。嗱，呢陸續有好多靚嘢出場啦，而家。咦？呢個係1蚊回來，1蚊。Fendi 底價1蚊，出價1蚊。Fendi 券袋嚇，券袋呢個 condition 好好，因為基本上咧，我相信佢應該都冇乜點用過㗎啦，其實。咁咧可以俾大家睇一睇先嚇。呢個係唔係大嘅呢個？我諗點樣形容咧？即係你平時咧可能晏晝出去食飯啊嗰啲，因為佢都個面積唔係大，係好細嘅啫。咁佢冇拉鏈嘅，係啦，咁就有晒 dust bag 啦。呢啲大家睇唔睇到？睇到係咪？呢個超輕身啊！呢個。呢個嗱，呢個真係超輕嘅，講真。同埋呢啲款咧，真係又係買嚟粗用都抵啦！呢隻。啊，1蚊咋？又夠平，仲平過搭叮叮啊！1蚊。真係平過搭叮叮。講真嘅呢個送俾阿媽咧，真係唔錯嘅。少女嘅話咧就真係唔好啦，因為我諗少女應該都唔係好適合，即係我哋都係講事實啫。咁送俾阿媽應該媽咪級嗰啲會好啲啦。係1蚊咋？最緊要輕啊嘛，方便啊嘛。同埋咧有啲如果翻工嘅 OL 嘅女士咧都 OK 嘅。係最後10秒啦。係。最後10秒。9 Fendi 8 7 6 5 4 3 2 1，係，恭喜晒！多謝晒嚇。唔該你，好。哇！呢個大家真係，呢個其實都唔使點樣介紹㗎啦。呢個夢寐以求，女士最中意嘅手袋。係啦。都唔係女士嘅，我個頭都買唔到呢個。女仔都中意嘅，我都好中意，不過冇錢買啫，可惜。儲下咯。係咯，我諗我做多1000年嘢應該都買唔到呢個袋。呢個起標係4萬蚊。4萬蚊，每次叫價1000，佢係咩 size 咧？呢個係30 Birkin。Color 呢個好似係係啦，呢個係 Apple Green。咁咧呢個 condition 咧，其實佢4個角咧都 OK 嘅呢隻。同埋咧最好咧就係而家基本上咧好難揾㗎啦呢隻色，就算去專門店咧，我諗你要配貨都未必真係有呢隻色嘅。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呢個入邊啦，係我哋嘅同事可以 show 一 show 個入邊俾你睇睇，咁睇下有啲乜嘢啦。其實 Birkin 真係都唔使點介紹，我諗大家最主要都係睇下佢個價錢，佢個 condition O 唔 OK？咁入邊其實如果大家用開嘅女士咧都知㗎啦。咁佢入邊咧其實佢又真係唔係話好花嘅啫呢個。咁同埋4萬蚊買一個 Birkin， 真係喺邊度買啊？30喎！我相信大家如果行開我哋 Band Off 嘅話，其實都真係冇乜呢啲價錢，大多數可能都去到7萬幾啊，或者8萬幾嘅先。Birkin 嘅30啦，如果35咧就可能會平啲嘅個價錢。咁啊30其實我哋都好少抽出嚟做特價。咁仲要每次叫價係幾多錢啊？1000蚊。1000蚊，真係好平啦，係咪先？嗱，咁佢呢個咧有鎖，係啦，有 key 有 lock 嘅，有 dust bag。有 dust bag 咩呢個？啊，係啦 ，dust bag。有呢個 dust bag，係啦，可以俾大家睇一睇，欣賞下。係啦。咁其實某程度上咧，配套佢都好齊嘅呢個。咁啊，除咗冇盒嘅啫。咁如果大家啱咧，快啲投標。呢個綠色咧，其實有綠色嘅好襯嘅。咁同埋大家都知㗎啦 Hermes 咧有好多隻綠色㗎嘛，係咪？有啲可能2set 綠啊，或者好多嘅綠啦。咁但係呢隻綠咧，又唔會話望落去好老嘅。咁同埋銀扣啦，係咪？咁銀扣係 casual 啲嘅。
大家有興趣快啲過嚟啊！我哋仲未介紹有一隻被，呢隻被就係 Togo 被。Togo 被嗱，佢唔係嗰啲box 被啊、Swift Leather 啊嗰啲喎。Togo 被咧，基本上係買開 Hermes 嘅人都知咧，Togo 被係最好噶啦。因為佢又唔會話咁容易 scratch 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大家快啲買啦，係啦，投標啦！買你哋嘅心水貨品。重申一次啊嚇，買中咗中標者一定要俾錢嘅嚇，所以大家諗清楚先好落價，或者可以留言俾我哋。係啦，咁睇我哋嘅拍賣之餘呢，亦都要記住大家 share 呢一個 live 係啦，呢一個 Facebook 嘅 live。係啦，可以參加大家幫手 share 我哋出去，咁咧就可以參加抽獎。參加抽獎咧就有呢個咩咧？係最後10秒啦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恭喜晒！恭喜晒！買 Burton 嘅應該係一個女士嚟嘅，我相信。幸運兒啊，應該係一個女士。係。跟住數標呢個係啦，而家已經第13件貨啦，咁仲有7件貨嘅啫，我哋好，原來而家咁早嘅8點。好，咁而家咧，我哋要介紹呢一隻，係唔都該你啊，係愛馬仕嘅愛馬仕嘅 watch 係啦 ，H watch 呢一個咧細 size 嚟嘅，細 size 啊！我諗佢個 size 去到個錶面應該係 Datejust 嗰啲咁細嘅啫，女裝嚇。咁咧呢個就，咦睇唔到嘅。鱷魚皮手帶，嗰個錶帶，鱷魚皮嘅錶帶 original 嘅呢個，咁咧底價就12,000，每次叫價1000。係啊，又係1000蚊每次要價。係啦，咁呢隻錶咧係電池嚟嘅，電池同埋佢二手㗎嚇。咁呢隻錶咧有證書㗎呢個有證書。咁 stamp 咧呢個就係 I stamp，I stamp 應該係幾多年咧？97、98、99、10、11。I stamp 都知。咁大家有興趣咧，快啲買啦呢隻，因為佢其實呢個牌子有好多標。係，最後10秒啦，我哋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係，恭喜晒！恭喜晒！係，而家第14件，係，都係手錶嚟嘅呢個。呢隻係卡地亞哦 Colombo，呢隻又係嗰啲色力場嘅錶啦，色力場嘅手錶，呢個係 Cartier。呢一個你試下，呢個金鋼嘅，我試戴應該試戴唔到喎。你隻手有啊嘛？你隻手好粗嘅。係啦，等我演繹俾大家睇下先嚇。好，首先聽下呢度係。好，首先呢度卡地亞 Colombo 呢隻金鋼錶帶，呢個好似係中 size 嚟嘅 ，mm size 嚟嘅呢隻。好，咁呢個咧就唔係普通鋼喎，呢個金鋼嚟嘅呢隻。咁佢同埋呢個就係睇唔到啊呢個。呢個起標25000，係啦，呢個起標25000，每次叫價幾多錢？1000，每次叫價1000，大家睇唔睇到？睇唔睇到呢隻錶？好似有少少反光喎呢隻。你唔好喐得太緊要。呢度大家睇唔睇到？睇到係咪？咁就每次叫價1000嘅呢隻 size 嚟嘅呢個。咁同埋佢呢個咧就唔係 automatic 嚟嘅，
電池嚟嘅呢隻。好。咁佢呢個咧雖然係二手，但係整體咧用得都唔差㗎呢個。咁同埋專門店呢個賣緊幾錢啊？專門店賣緊56,000幾添。咁我哋鋪頭而家都賣緊39,800。咁而家咧只係25,000底價，每次叫價1000蚊。同埋今個就真係特別啲嘅。而家其實啲人都唔止淨係買 Rolex 㗎啦，都多咗人買卡地亞啦，仲有好多啦，好多賣錶嘅牌子啦，哈德菲列啊嗰啲啦。咁所以大家咧，因為咧 Balloon Blue 咧，其實女士戴咧都幾受歡迎呢隻。咁所以大家有興趣咧就快啲出價啦！投標1000蚊，1000蚊嚇，每次出價。呢個好似係冇證書，係啦。有好整過嘅。啊，係啦，同埋呢隻錶咧係有修理過嘅，咁所以而家呢隻錶咧係基本上冇問題㗎啦，因為我哋已經攞咗去呢個 original shop 度整過，咁做過 repair 嘅，咁所以呢隻錶係冇問題嘅而家。係，最後10秒啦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恭喜多謝晒！晒，多謝晒。喂，呢個點讀啊？呢個個一，哦係啊，我記，好似記，你記唔記得？唔係喎，呢隻錶啊，係啦，再嚟一隻卡地亞，都係卡地亞呢個。乜事？係啦，卡地亞呢個俾我哋嘅同事睇一睇下，麻煩你。呢個起標5000蚊，起標5000蚊呢個，唔係底價5000蚊，底價5000蚊係講錯咗，唔好意思啊。底價5000蚊，起標係1000蚊，1000蚊啊！呢隻都係卡地亞嘅款式 Pasha C， 咁佢咧就係二手嘅，但係呢個咧就唔同嘅，呢個係 automatic 嚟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話講款式嘅話，咁啊梗係冇 Balloon Blue 咁出名啦個系列。咁但係呢隻錶咧都幾 casual㗎。咁呢個就係全鋼嚟嘅。size 咧其實同啱啱嗰隻 Balloon Blue 差唔多嘅啫。咁大家有興趣快啲投標啦！呢隻又係女士戴係 OK 嘅呢個，不過真係 casual。呢個抵啦，卡地亞5000蚊啫嘛，底價。係咯。係啊，而家賣幾錢？每次叫價1000，頭先嗰個唔同喎，頭先嗰個金鋼嚟㗎睇喎。先，鋪頭我哋而家賣緊都13800嘅喎。係啊，專門店賣4萬幾㗎。有時咧唔想買咁貴嘅錶咧，有時可能純粹襯下衫啊嗰啲，咁其實都可以試下二手嘅，因為有時咧喺我哋呢啲鋪頭咧，有啲二手嘅 condition 其實都 OK 㗎。咁但係你諗下，二手賣個價錢就相差好遠㗎喎，即係咁梗係當然冇全新咁貴啦，係咪？咁但係有時喺我哋呢啲 band off 都其實都執到啲筍嘢㗎，即係好似呢啲咁樣又夠平5000蚊底價，係咪先？如果最後出價嗰個1萬蚊嘅話，哇，抵到爛啦！買隻卡地亞錶。係，最後10秒啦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1000， 4、3、2、快啲買啦！ 1，好，恭喜晒！好，呢個，係。係咁嗱，又要介紹一下我哋嘅福袋，係啦，大袋，乜都有嘅入邊。大即係咩？大家要記住，啊嚇！嚟緊我哋17年啦，17年咧1月1號至到1月4號有呢個福袋 sale。福袋 sale 係乜嘢呢？雖然入邊咧其實每一個福袋入邊有嘅嘢咧都唔同嘅，咁當然價錢有啲唔同啦，有1888、2888、3888、3888、3888、18，咁
咁咧呢個就其實入邊我哋大家都唔知係咩嘅，咁但係過年前咧，因為日本人就好興嘅，我哋係日本公司嚟噶嘛，咁所以就買啲福袋去 lucky 下啦，係咪？買個 lucky bag 翻屋企。係啦，好有驚喜㗎，我哋啲嘢。係啊，包你齊，好開心嘅定。好，跟住呢個就啊標就介紹完啦，咁我哋介紹呢個。個呀，個呀，啊呢個。呢個女士好中意嘅粉紅色啊！嗱呢個牌子咧，我哋又係好少收嘅，真呢個牌子我真係超級少收嘅我哋。不過而家都好興喎呢個牌子。呢個牌子好興㗎，我見咧中環好多客咧孭呢個牌子個袋㗎。呢個睇先。好，呢個就嗱，等我哋同事展現一下個袋先嚇。嗱，呢個係二手嘅，咁好老實講，呢個 condition 就真係唔係咁好啦。咁佢嗰個袋身咧，佢就唔係皮嚟嘅，咁係淨係條帶嗰個 handle 位咧先至係皮嘅啫。咁個皮嘅位置咧側邊係有少少瑕疵嘅，嗱，大家可以睇一睇，諗清楚先好出價嚇。再提下大家，咁呢個咧就底價係2000蚊，每次叫價100蚊。100蚊。係啦，粉紅色呢個咧就唔算好誇張，未去到桃紅色嗰啲咁誇張啦。咁但係襯衫呢個咧都易嘅。咁啊，視乎睇下大家接唔接受到個 condition 啦。咁同埋入邊有個細袋嘅呢個，大家可以睇一睇。咁梳個袋嘅轉頭梳個袋嘅4個角俾大家睇下個 condition 啊。咁如果大家接受到呢個 condition 咧，其實就 OK 底嘅，因為都想同大家講翻呢個 condition 係真係爭少少咯，呢度就咁啊 size 嘅話，我諗同 Liverpool 嘅細 size。呢個細 size 定 MM size 嚟，我諗應該同 MM size 差唔多嘅啫，係啦 ，size 係大概呢個 size 啦，冇拉鏈嘅。好，孭俾大家睇下先，呢個袋。我驚睇唔到喎，呢個好靚喎！呢個睇唔睇到？睇唔睇到大家？主要唔使睇我個樣，其實呢個係啦，呢個因為我本身唔係好高嘅啫，其實，所以呢個 size 咧如果上膊咧，其實都上到嘅，不過就我諗冬天應該上唔到。係啦，呢個夠輕身，同埋我哋公司係好少收呢個品牌嘅袋嘅，所以好難得先翻到一個。咁但係大家都係要睇下大家點樣取捨啦。如果你話平時我嚟粗用咧係 OK 嘅，咁如果你話你真係好有要求嘅，咁我就建議大家唔好揀呢個袋。係啦，好，係最後10秒啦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恭喜晒！恭喜晒，恭喜晒大家啊！跟住呢個 LV， 係到呢個。哎呀 ，LV 呢個幾錢啊？呢個叫1000蚊。係咁啊！再嚟呢一件貨品，第7件，唔係第7件，第17件。係啦，起標價係1000。係呢個 LV 手腕袋，手腕袋嚇。係啦，每口價係幾多錢啊？哇，100蚊啫喎。係啦，每口價100蚊，底價1000蚊，每口價100蚊，每口價100蚊啊嚇，係100蚊。大家睇唔睇到呢個？我驚大家睇唔到，聽唔到我哋講嘢。係啦，咁呢個咧手腕袋嚟嘅，嗱都要同大家講翻，因為我諗相信大家安唔到大家㗎，因為個 handle 位咧都係用得好耐㗎啦，咁啊真係又係爭啲嘢個 condition，咁但係咧平時咧呢個又係粗用啦 ，LV 呢啲最識力除嘅款嚟㗎啦，最原始嘅 monogram， 裝好多嘢嘅，有原裝嘅 dust bag。係啦，大家睇唔睇到？咁同埋呢個，其實呢個都裝得真係好多嘢。呢個袋嗰陣時個款都風魔一時㗎。
不過呢個細 size 嚟嘅，就唔係大 size 嚟嘅。咁同埋呢個都係啦，睇下大家點樣去決定啦。如果大家係諗住愛嚟粗用嘅，呢個就可以買下嘅。其實咧，佢 monogram 嗰啲位咧，佢整體係唔差㗎。佢係個 handle 位咧，因為大家都知㗎啦。如果 LV 咧，通常個 condition 比較新淨咧，個 handle 位咧都唔會咁深色嘅。咁所以其實大家睇到嗰條帶咁深色咧，就其實知道係用咗好耐。咁但係整體係 OK 嘅。係每次叫價100蚊咋，快啲落，快啲出價，快啲出價，快啲出價嚇！100，大家叫價，唔該。咁咧鋪頭就賣緊4980，鋪頭賣緊4980，而家我哋呢度都係2000蚊底價嘅啫，每次叫價100。咁大家咧有時間咧睇我哋嘅拍賣會之餘咧，大家都要 share 我哋嘅 link， 再提下大家呢個 gift 啦。係呢個 gift 係啦，雖然講咗好多次，咁但係記住大家 share 我哋嘅 link 出去。係啦 ，share 有機會得到我哋精美禮 Band 品嘅精美禮品，係啦，最後10秒，係最後10秒啦，10、9、8、7、6、呢個4、3、 LV 袋， 2、1，好，恭喜晒！恭喜晒！唉，跟住又係要介紹呢啲。你想買嗰條啊？先我唔係想買呢條，我想買嗰個係膠嘅 H 額啫，我想買個細啲嘅。係啊，呢個你戴會唔會好？嚟啊，幫你戴。唔係應該戴呢隻手會好啲。好，呢個呢，而家我哋介紹呢個話咁快就已經18件貨品㗎啦。哇，好痛啊，大佬！呢個自己戴會好啲。呢個幾錢啊？呢個起標價係1000蚊，係每口價係100蚊。係呢個咦睇唔到嘅點解？係啦，呢個大家應該好清楚啦，係咪？係 CDC 朋友 CDC 啊，側邊係呢隻色嚟嘅，呢隻色。咁咧窩釘款啦，最 popular 㗎啦，基本上呢啲款。咁底價幾多錢啊？底價呢個係1000蚊，底價1000蚊，每次100蚊。每次叫價100蚊。呢隻好新淨嘅，其實呢隻都。同埋呢個應該係細 size 嚟嘅，因為我係好瘦嗰啲嚟，但係我戴都係啱啱好嘅。所以咧，同埋佢有呢個盒，原裝盒。送禮咧呢個一流嘅，仲有呢個原裝嘅 dust bag。就算咧唔想送俾人咧，尤其是啲男士見到咧，可以買嚟送俾自己個女朋友啦。呢啲新年啊，呢啲方便嘅。好，送禮自用都得。咦？俾大家睇下先，係呢個 Outsam 嘅，買唔買到？咁同埋係呢一隻色，呢一隻色嚟㗎。咁大家快啲叫價啦！呢個一啲都唔花，其實每口價100蚊咋呢個？係啦。而家咧 CDC 咧，反而啲人中意買淺色多，就好少中意買啲咁深色嘅呢隻。最好係有盒啊嘛，因為雖然呢一個二手咋，但係呢一個送禮係 OK 㗎，同埋唔差㗎呢個。因為我哋通常好多時收嘅二手都係冇盒啊，有得 spec 嘅，咁但係呢啲方便啊嘛。嚟緊咁多節日啦，咁你呢啲當然成熟嘅女士就唔係好啱嘅，咁通常都係啲媽咪級就唔啱戴。係，最後10秒啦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好，恭喜晒！好多謝晒嚇。呢個巴黎世家，巴黎世家。好，巴黎世家呢個唔使介紹呢個實用型。
其實呢個真係唔使介幾錢啊？起標啊！呢、個真係超級抵喎，呢、個500蚊啫喎，底價，每次叫價100蚊。係啦，呢個其實係咩色嚟嘅？呢、個應該係墨綠色嗰啲嚟嘅。係啦，呢、個墨綠色嚟嘅。咁但係咧呢個係二手啦。咁要同大家講翻聲，呢個款咧因為係二手，個客就攞過嚟嘅時候咧就冇長帶嘅，咁所以呢一個就淨係得個袋嘅啫。咁就同大家講翻聲。咁如果你話有啲女仔或者女士，佢哋係平時好少用個 long strap 嘅，咁就可以淨係用呢個袋呢，咁啊真係非常之抵啦，500蚊底價，佢買一個巴黎世家，每次一口價100蚊啫。呢啲色易撐簡單方便，呢個其實裝文件都裝到嘅應該，因為呢佢夠高身，佢唔同係part time 啊嗰啲啊嘛。呢、個睇下先啊，呢個4個角都 OK 嘅係咪？如果呢個4個角都 OK 嘅話呢，我諗都有7至8成。咁點解我哋買到咁平呢？咁一來我哋而家係拍賣會啦，咁二嚟就其實主要係冇一條長帶啦。咁但係有啲客呢，我就知道係唔係好中意用條長帶嘅啫，純粹係可能翻工啊或者 casual hand carry 嘅，咁大家就可以攞嚟用啦呢一個。最好就係佢深色啊嘛，因為淺色就話難襯啫，係咪先？深色又方便，又唔重啊！呢啲袋係咪？係咯，又裝到嘢。係啦，冇㗎啦，得一個㗎咋。如果大家呢個呢冇興趣呢，我哋鋪頭仲有好多巴黎世家嘅。係啊，好多款啊，白係啊藍都有啊。咁當然就唔係呢個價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大家呢，如果得閒離開中環嘅時候，都可以過嚟我哋分店睇睇嘅，睇下有啲乜嘢款。呢、個係啊，使唔使大家試一試俾大家睇下係咪？呢個呢，其實我諗 hand carry 呢應該會好啲嘅。呢個係啦，應該大家咧會 hand carry 會好啲啦。上膊咧，我諗應該其實上膊都唔舒服㗎，所以我都唔 suppose 啲人係上膊 hand carry 會好啲。睇下先，係咯，呢個幾好啊，裝得多嘢夠深。係，最後10秒啦，快啲出價啦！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係，好，恭喜晒，多謝晒。好，Mars 最後出場嘅，梗係呢個 LV 銀包啦。哇！呢、個 LV 銀包真係唔買嗰個就走寶啦。呢隻起標幾錢啊？呢個我想送俾我媽。係呢、個大家可以睇睇下。 1蚊，牛皮短身 wallet 底價1蚊。 1蚊，係，你冇聽錯。係啦，我亦都冇講錯。起標1蚊，大家開始叫價。係啦，平過搭天星啊！真係平過搭天星，平過搭天星又平過搭叮叮。咁呢個牛皮嚟嘅，牛皮 LV。呢個呢卡位都 OK 多㗎，啊同埋呢佢後面呢應該係可以裝 coins 嘅，係咪？嗱呢個好方便啦，真係呢個。咁呢鋪頭我哋而家賣緊2980，original price 呢個係5000幾，啊彎呢個5000幾啦。咁但係 LV 喎，有牌子喎。咪係咯，出邊求其買個 Hello Kitty 都唔得啦，呢個真係好抵啊！1蚊咋呢個，所以我哋先，其實最抵係呢個，所以我哋先壓軸擺到最尾。呢個第20件推出嘅貨品，大家快啲落標，快啲出價啦！嚟緊呢好多節日㗎啦，相信嚇送禮自用又得，送禮自用加怡啊！都係㗎呢個。同埋呢個呢 condition 好差咩？唔差呢個。呢個 A 10分之機喎。實用，
嚇，好少我哋真係攞出嚟做呢個價㗎，2000幾，而家呢個1蚊底價咋，真係呢個粗用都抵啦。快啲出價啦！1蚊咋？呢個大家啱有興趣，快啲出價啦，快啲落標啦，冇乜時間剩㗎啦，最後10秒啦！最後10秒。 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恭喜晒！恭喜晒！嗱，咁今日咧我哋要拍賣嘅20件貨品咧，咁就已經圓滿結束啦。咁多謝晒呢20位嘅朋友，唔知係咪同一個啦？有啲咁啊，多謝晒20位嘅朋友，就買咗我哋鋪頭嘅商品啦。咁都提大家啦。咁如果咧中標者嗰啲咧，咁我哋咧公司就會有人通知你啦。咁到期時咧就睇下你用乜嘢付款方法。咁嗱，大家睇多一次嚇。咁咧，如果喺你哋中咗標之後24小時之內俾錢咧，而 over 買咗呢個2萬蚊以上，即係如果頭先必中咗呢個 Birkin 咧嘅顧客嘅話咧，咁咧就會送翻500蚊嘅 coupon。咁同埋咧，大家咧頭先我都講咗有3種付款方法嘅。咁如果頭嗰2種咧 PayBall 啦，同埋呢個銀行過數嘅話咧，咁大家就睇翻我哋呢一個 account 係啦。呢一個上面有 number 㗎啦，咁有寫住 Band Off 嘅 account 嘅，咁我哋咧同事核對咗個數啱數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會將呢件貨就送到去你府上。係啦，門口都唔係啦，出。咁如果大家咧唔想用信用卡過數咁煩嘅話咧，可以親自落嚟鋪頭嘅，去我哋任何一間就你方便嘅 Band Off。我哋香港有咁多間分店咧，總有一間喺你附近港九新嘅。界都有。就喺我哋嘅 Band Off 嗰度直接俾錢，直接攞走件貨就得㗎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已經大家圓滿結束。咁麻煩大家咧就 share 我哋嘅 link，然之後抽獎，抽中咗咧就會有我哋呢個 Band Off 嘅精美禮品。同埋嚟緊下個禮拜4 12點半，我哋都會有呢個拍賣 live 嘅，就喺呢個嘅新蒲崗 Mikiki 鋪頭度舉行嘅，就12點半。到時大家記住要上翻 Facebook 睇翻啦。好，好，下個星期到時見。好，拜拜，再見，拜拜。